大家好啊！嗱，今日咧就我係贏錢嘅，不過臨後尾咧贏咗，咁我都係嗰5隻馬噶啦，咁我就揀咗有冷嘅做膽嘅啫。咁其實全部 UFO 嘅軌跡咧，我都係揾到嘅。嗱，逐場講俾大家聽嚇。咁咧就第一場啊，咁咧就我嗰個神速評述咧就係俾咗精明選擇、星雲浩騰、大利好運、傳承者嘅，咁咧就跑咗4重彩㗎。好啦，咁啊呢度開頭啦嚇。嗱，一早就話冇咗早餐嘅，咁大家好多時都知道點解會冇咗早餐噶啦嚇。好啦，咁咧狀態最靚咧係4號精明選擇嘅，精明選擇 win 咗啦。但係我記唔記得佢一笪白色嘅嘢嘅，即係喺嗰個。咁啊呢個不過今日馬房好有信心嘅，有一笪呢啲白色嘢就係失準嘅嚇。咁我睇下佢會唔會抵出啦嚇。咁咧就星雲浩騰啊，星雲，咁我就唔寫浩騰啦，因為次寫唔到嘅。咁啊呢場咧臨場我就剔走咗隻2啊。咁我係俾神操評述嗰度咧就2482都有俾嘅嚇。咁我呢度臨場我都係中 Q 啦嚇。好啦，跟住第二場啊，咁咧就第二場。第二場就神操密碼標知多多睇下先啊。嗱，總結 UFO 嘅組合係有6號、9號、8號同10號。咁呢場咧就跑5、8、9、3、9，因為出現咗幾隻啊嘛，咁我就講晒俾你聽。臨場最靚邊隻咧？臨場最靚我係講我最失準。嗱呢隻馬我好憎佢嘅。佢話嗱呢隻馬20倍啱啦，咁啊係呢個旋風飛揚啊，咁咧就跑第3嘅，有幾廿蚊位置㗎。另外咧今日我咧就話嗰啲馬咧就即係有項唔緊要嘅，咁啊標知多多啦嚇，就都唔緊要嘅。咁仲有5號，嗱我寫錯字啊，我臨場神速密碼，咁呢場都中嘅嚇。呢場跑5、8、9、3啊，5、8、9啊。中 T 嘅，OK， 好啦，咁啊跟住嗰場就冇 UFO 啊。通常冇 UFO 係通常開熱門多，咁我而家都係後尾，即係呢個就唔係數據嘅數據嚟㗎。好啦，咁咧就到咗第3場啊。第3場因為第3場我就冇俾到嗰隻超加加嘅，因為呢場我叫佢熱門，咁我咧就臨場揀咗呢一個17893嚇。咁啊揀5匹就5匹，咁啊我啲學生就知我完全係睇唔到啦，因為冇 UFO 啦。好啦，嗱見到嗱，我寫咗俾啲學生睇㗎。10號南區王嚇就叫我入去拉頭馬，仲叫埋我老婆去嘅，咁啊 win 咗啦。咁我冇嗱，因為我問過可以問啊嘛，呢個會嘛可以講啊嘛，咁我咪講咯嗱，咁我咪照直講啦。OK 嚇，咁咧就跟住嗰場又係冇 UFO 啊，又係冇 UFO。啱啱見到有一條23Q 就好重嘅，不過係離開咗 UFO 嘅時間嘅。咁咧就23跑24啊，即係位置 Q 都斷咗啦。嗱，但係呢一個2號咧就係佢冇 UFO，但係嗰2號係一個 Q 嚟㗎嘛。2號實力哥冇出咁耐行，似模似樣，除咗模式淡少少都幾好喎。咁我呢度有講嘅喎嚇。
咁啊，咁亦都跑第二啦嚇。嗱，頭先咧我仲話電視 J2 傳咧，佢一講話黃寶妮咧係全香港泥地最好嘅騎師嚟嘅喎。咁我話憑呢個入位嘅百分比啊，定係入圍率，定係數量咧？其實呢個數字完全唔即係情緒化幻覺嘅數字嚟嘅嚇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就到咗下一場啦，第六場最多過關咧就係3號，即係天時名區啦。咁咧就 UFO 咧 UFO 就3號、5號位置 Q 嚇。3號天時名區同埋年年有福睇漏咗，原來仲有2隻個嗱，睇漏咗啊，因為太過多數字啊。仲有隻8號同10號，嗱十號 win 咗㗎。咁啊嗱，跟住我就俾隻10號啦，見到係UFO 嚟嘅喎，win 咗嚇。咁啊另外仲有隻飛雲追嘅。嗱咁啊，跟住慳住10號做膽，10號咧就係川河營區嚇。跟住3同埋4呢條 T 嚟嘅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呢個除咗 double 添。嗱好啦，醞釀緊派彩嗰陣時咧，第7場咧醞釀緊派彩嗰陣時，見到就3號係扶搖啊，扶搖世勁啊。嗱咁呢度講咗，因為3號咧補咗個單頭重擊啊，見到啊嚇。嗱我喺度講咗啦，YouTube 我俾咗6號 YouTube 我俾嗰隻冇咗啦嚇。咁但係咧，我話臨場我就認為3號扶搖最好喎，見到啊，諗啊扶搖 win 咗啦嚇。咁我話嗱，所以我臨場俾嗰啲先係噶嘛。OK， 喺度啦，我喺度同啲學員講啦。嗱，我都話 YouTube 嗰啲，我都唔信我啊，因為我臨場會改啊嘛。3號話明俾你聽有個重擊呢個單 win 啊嘛。好啦，跟住到第8場啦。咁啊第8場咧，第8場冇啊。嗱，世界膽咪勝2，咁冇用啦吓。咁要駁翻落下邊。嗱好啦，跟住嗱，你跟住8號咧就係呢一個，跟住第9場8號咧就係呢一個得心之語啊嘛。嗱，買咗2次啊，買咗 win， 買完 win 買咗兩個 UFO。咁因為咧我就話隻輝煌精英好 fit 嘅嚇，因為票數太亂啦。咁因為我贏咗錢，我就搏一搏隻輝煌精英拖呢個190嚇，190啊。咁咧呢場咧就跑89，呢場跑85.9啊，85.9。咁我就用咗2號膽嚇。咁我呢度講咗啦，因為8號買咗2條飛啊。嗱，我唔係講假㗎，真係買咗2條飛㗎。8號買咗2次，8號買咗2次，係8號得心之餘買咗2個 win 㗎。咁因為我又贏緊錢，咁我梗係搏冷㗎啦，係咪先？就係咁啦。咁今日係贏嘅嚇。咁如果想入會咧就53002997。咁我臨場會俾好多資訊你嘅
我係睇住個臨場嚟到俾嘅，你又唔好睇住我俾咗隻宵夜賣邊隻啦。我都想去贏啊，但係臨場好多風啊，臨場啲走地啊，睇完啲票數我知佢輸噶啦嘛，明唔明啊？就咁咯，呢啲係我嘅超能力嚟嘅，明唔明啊？但係臨場我就冇咗呢個能力嘅，唔係我夾馬就冇呢個能力，臨場先有呢個能力嘅情況就係咁啦。好，拜拜。